Hello， 呢度係打麻雀有小有靚九同 OK 嚟啦。你哋話尋日嘅開頭叫我自己講假字都係要少少天賦，好唔好咧？聽下我把聲點夾啊！有人想聽咩？冇啊嘛。好，哇！起手牌非常之靚啊！好唔好隻3啊？8碰，而家入隻叫。OK， 打埋隻2索先。OK， 摸到1筒，而家叫胡。正張25萬。OK， 一槍2萬，哇！對家3隻2萬，14隻馬㗎，咁早唔食我搭車走㗎。講起車，最近有車貶值得特別快啊！一個月跌價1到2萬，再唔賣就變賣正借㗎啦。我嗰部21款寶馬3係喺瓜子賣咗16萬，瓜子比車商比嘅價高咗10%，點解賣得咁高？因為我瓜子賣俾個人，冇中間商低價收加價賣，聽講買家都慳咗唔少錢啊！如果你哋要買車，我強烈推薦瓜子，賣俾個人價更高。呢個起手牌都唔錯嘅。7索冇人要係咪？OK， 摸到，打7萬啦我都。碰過入個叫。OK， 咁啊打5萬，而家叫胡一個正張嘅36萬，非常之早。對家啲手勢睇住都叫咗胡咁。啊！我隻6萬正張，好彩都係6萬啊。OK， 11隻馬㗎吓，好彩。第3鋪，哇！多啲嚟啊！呢啲起手牌冇翻牌又整齊。好摸砍7索，咁就打4索，而家叫卡窿7筒。咁就打8索啦。白板嚟㗎，已經食咗啦。好，咁就換2飛咯。好啊，咁既然摸白板摸唔到，咁就嚟個正張整下你哋咯。OK， 5筒摸到啊，19隻馬。最後一鋪好起手，有一砍2索。個牌都係比較之整齊嘅，碰過入過叫胡。如果2索出嚟，我而家就碰咗佢叫147筒，非常之好啊！好，自己摸到啦，咁就打熟張2筒啦。等陣依然係碰咗放飛叫3飛咁咯。叫呢個對碰都係比較難食㗎啦。
咁啊，咁打咗一索咯。咦，坐穩啊，坐穩啊！不過對碰都好難爆，其實係咯。我都仲係未放棄我碰咗要叫三飛呢樣嘢。哇，一切都係順理成章。OK，呢度我數下先，8+7+2，即係17隻馬。點陣先，波恩啦，拜拜。